青衣街市。今日又揾到條好嘢。Hello。喂，嗨！哇，牡丹蝦。牡丹蝦。上年就係呢個時間，玫瑰龍。海洋公園啊，咩都有啊，有魚飯啊，火衣。幾靚啲火衣。雪條，華美。社長先生 Hello。啲10斤長腳蟹。係咩？賣晒啦係嘛？哇！真係好鬼誇張呢啲。你一定要谷谷㗎呢個，好食啊！你屋企點整啊？呢啲企兩味咯，避風塘咯，幾味都得咯，一人拆隻腳出嚟咯。啲好食啊！呢啲咁樣大隻，正北海道啊呢啲。你成圍食㗎啦呢啲係。啲嘢淋咗佢係。好啦，清晒啦。清晒啦。喂，輝哥留俾你喎。係啊。佢問我要唔要，梗係要啦。有幾可啊？呢啲咁靚仔嘅條魚好靚啊！睇完啦，個個都唔識嘅咩意思嚟？冰嗰啲都唔知咩？活體坑連班啊，3斤重啊，有幾可有啊真係。坑連班啊！其實都唔係石斑嚟嘅。2、3年前有一條試過好大條嘅嗰陣時，有一條細條，就係嗰啲本地蝦艇太多啦。你之前有一條賣過㗎係，好似真係都有2年咯，我諗都有2。4、5斤啊，嗰條仲大啊！係咪？又係呢啲又係本地蝦艇㗎，我見佢同埋嗰啲青斑一齊翻嚟。有冇3斤啊？應該冇係嘛？差唔多。好。佢話3斤幾啊？佢話差唔多3斤。有啊，3斤啊。3斤。呢啲有輪㗎喎。係咪？蒸好食啊！呢啲。成條嚟啦，自己食啊！有冇見？你都見過㗎嗰陣時。嗰陣時好大條啊，大過呢條嗰條 L 嘅。4、5斤嗰條 L。呢條3萬喎。呢條3萬，呢條靚啊！呢條。我幫你食咗佢啊！多謝你。因為有冇牙㗎？冇牙㗎。有啲磨砂啊，磨砂。呢條3萬。呢條3萬。影多2張相，罕有。呢條靚啊！呢條。影埋嗰邊先。呢條完美無瑕，呢條真係。打蛇。你想揾有錢你都未揾。好難見到啊！你有錢都未必揾到啊！啲真係有錢都冇。幾年啦先撞到一條咁大條冰鮮係有見過。冰鮮都好少咁大。好似養生㗎，通常釣上嚟嗰啲。釣上嚟都香咗啊！啲水鴨。佢呢條係本地魚嚟㗎。咁同埋啲我嗰日叫佢一齊翻嚟。係咩？淨係放血得啦咁樣。吞辣嘅抌埋出嚟啊！翻屋企自己玩。抌埋女。放血得啦，自己玩啦翻嚟。打兩打死你！我唔怕嘅，我唔怕嘅。好難打你，好幼嗰啲。放血得啦。放血得啦。西條啊，邊個咁大條？你高手嚟㗎嘛？係啊，飛手都得㗎你啊，好靚！使唔使上鏡啊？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呢條嘢真係超級罕有啊！嗱，呢啲佢哋叫做坑連斑，係啲好深海嘅魚嚟嘅，係去到好遠咧先有機會釣到。咁啊，打咗輪先，好刮落去咧就好得意喎，好似唔係好各有鱗咁樣。嗱，個面一層皮啦，咁我底咧，但係我刮咗出嚟咧，又見到咧，好似有少少一塊塊嘅鱗咁樣。咁啊，唔理咁多啦，
嗱，咁樣我一路慢慢撩下撩下咧，應該就係有少少鱗嘅塊皮下邊，唔係個面嚟，所以刮落啲感覺好得意嘅。咁唔理啦，照打住先啦。跟住打下咧，好似唔係好對路，最後都放棄啦。咁就咁成條蒸咗佢算啦，睇下咩料都打唔到嘅，即係摸落去咧係得層皮咁樣嘅啫。好啦，咁條魚淨係放咗血啦，咁翻嚟就燙咗佢啦，剪咗個腮出嚟先。好耐都冇喺屋企劏過魚啦，最近都多數喺街市劏慢點翻。咁呢啲咁特別嘅嘢，就翻嚟自己玩下啦。去到呢個 size 咧，真係冰台都罕見，仲要呢條咁鬼生猛咁靚仔。我剪開個肚睇下咩料先。嗱，呢啲好似啲鯰魚咁嘅兩條鬚，佢點解人哋叫佢坑蓮斑咧？明明都唔係石斑嚟嘅，就係話佢啲肉質咧好似石斑一樣咁好食。咁唔知點解即係啲外海釣魚嗰啲人咧就叫咗佢做坑蓮斑。哇！個肝一切出嚟咁大個肝，開頭我以為啲魚春嚟嘅，因為睇睇下唔係喎，個肝嚟嘅喎。嗱，如果你啲肝咧去到咁嘅色咧，即係條魚夠肥嘅，實好食嘅。肉同埋個肝咧一定夠晒油脂啊！個比例都幾誇張啊！如果你呢個魚肝同條魚嚟講，即係佢成個肚咧，啲內臟咧個肝佔咗8成以上，真係幾偉大個。嗱，其他內臟唔多噶，個扣都好細個嘅啫。嗱，呢堆就係佢嘅內臟啦。咁留埋個魚扣啦，即係個胃啊。個扣唔知有個扣。嗱，啲肉好靚啊！嗱，同埋佢個膠咧都好大個喎，都算 OK 喎，好厚身嘅膠。好靚啲肉，滑捋捋。嗱，啲肉白雪雪，摸落去好滑。花膠。如果膠嚟講咧，呢條魚都叫大個啊，接近嗰啲盲槽啊、啲鱸魚啊，就係呢啲膠啊。呢啲膠一定好食嘅，呢啲膠蒸咗出嚟咧，留翻去都有90%似你去海味鋪買嗰啲乾身嗰啲花膠發好咧，就係咁嘅味道啊！好，咁跟住洗乾淨埋個血合位。佢一掹成條掹到出嚟咯。咁呢個位唔要，咁搞掂噶啦。其實都沖一沖啊，夠晒白雪雪。啲肉望落去真係幾靚。呢啲魚真係幾年都唔見一條啊！好，洗乾淨。又白又滑，望落都想即刻試下。嗱，咁都幾大條嘅，咁我斬起條尾，留翻呢，聽日再食。咁上半截個頭腩位就我嚟蒸嘅。嗱，啲肉就好靚啊，肝都係好大嚿啊，咁我都係切少少出嚟算啦，唔食晒佢。好，咁蒸一蒸佢。呢嚿嘢其實都有厚又大咧，我蒸咗差唔多14分鐘。
條魚蒸咗出嚟聞落去咧都好香魚味。當然要配埋呢支零添加嘅李錦記頭道原釀海鮮頭抽，試一試佢，睇下啲海鮮係咪會更加鮮甜先。嗱，落豉油咧唔係喺個面淋落去嘅，喺側邊嗰度淋落去嘅。你唔好淋到條魚咧成條都係豉油咁樣，喺個邊嗰度滴啲落去就搞掂噶啦。嗱，啱啱就屋企整咗水蛋，依度都加少少先。好啦，即刻試下條魚。嗱，佢啲肉質咧好特別嘅，一疏疏但係好滑嘅，有啲似蟹肉咁樣嘅。嗱，即刻試下點少少頭抽試下先。嗱，呢條坑蓮斑咧配埋李錦記頭道原釀海鮮頭抽啊，真係一流喎！條魚本身我冇調味過噶啦，咁啊本身講真條魚咧魚味係淡啲嘅，唔算話好濃味嗰隻魚，但係加咗支豉油咧提升咗條魚本身嘅鮮味，食落真係鮮中回甜，豉香濃郁，仲帶到條魚嘅鮮味出嚟，啱啱好。有咗呢啲頭抽咧喺屋企咧，你都可以煮到酒樓私房級數嘅海鮮啊！呢個豉油係鮑魚咯，好味喎！有鮑魚精華啦。個豉油好味喎。嗯。嗱，成條魚最好食呢個位個魚乾啊，好香好濃味嘅個魚乾真係。嗱，咁其實條魚係唔差嘅，只不過係淡口少少咯，可以話。啲魚皮又煙韌，啲肉質又靚。嗱，呢啲魚真係咧咁樣買完一次，都唔知幾時先有機會再見到。之前有見過咧，都係啲好細條啊，幾兩重啊嗰啲 size。即係如果有機會，我都會再試下，睇下第二啲煮法。咁啊，今次好彩有支靚豉油啦，咁調翻起個味。咁呢條其實都好好食嘅條魚，其實 OK 嘅。咁我哋間唔中都有啲叫豉油魚，有啲東星斑啊，本身就淡口啲啦。咁啊，如果有啲靚豉油啊咁啊，令到佢個食味會爭好遠嘅，好食好多。嗱，今次呢支頭抽咧，其實唔止話蒸魚掂嘅，好似頭先啲水蛋一樣咁提鮮啦，一樣咁好食。我仲試過去拎佢嚟煮其他海鮮啦，支頭抽無論攞嚟蒸啊、炒啊、涼拌啊、點嘢啊或者烤焗啊都可以幫你提升到啲鮮味。一支豉油有咁多功能，仲要無添加，一家人就可以食得開心又放心啦。咁大家不妨去買支試下啦。好啦，今集嚟到差唔多啦。如果中意我條片嘅朋友，不妨俾個 like 同訂閱我嘅頻道啦。多謝晒，拜拜。